呢度係大埔民政事務總署。呢度係鄉事會街。我哋今日行下寶鄉街，由前邊嗰條叫寶鄉村，寶鄉村。前邊轉右就係寶鄉街。鄉事會路。呢條就寶鄉街，一出嚟就好多舊式鋪頭。我哋行緊就一直向呢個太和方向行，對面都有。我哋行呢邊，有賣舊式衫嘅，呢間吉野家。好食飯。賣舊衫，呢間舊嘅粥麵餐廳。呢間係賣麵嘅生果鋪。燒臘肚，賣飯。依家賣咩批飯？打橫呢條叫大榮里。呢間就係銀行。呢間藥房，我就係啦。呢間租約期滿，又係銀行的士站。屈臣。呢間葫蘆園好靚喎，做翻。繼續行寶鄉街，找換店，裏邊有個商場仔廣場88，寶鄉坊打橫過馬路。金鋪，好，前邊就要行對面呢度過馬路，前面呢條廣福道打橫呢條，好，行到嚟呢度過馬路啦，直去都係寶鄉街。一直行過去好遠，就係嗰度冇乜人，好行。廣福道。